好，嚟到咧，我哋第12條啦。咁啊，一個屬於咧直線嗰邊嘅坐標幾何當中嘅直線嗰邊嘅一個考核位置啦coordinate geometry 當中嘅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嗰邊嘅考核部分啦。佢俾兩條直線我哋，佢問我哋喂 K 係幾多啊？佢嘅條件係垂直。嗱，其實個關係好明顯㗎啦，純粹睇大家咧有冇咧係背翻個概念嘅啫。第一，垂直喎。咁如果佢要垂直，係即係話兩個斜率乘埋等於負一啊 ，concept 問題嚟嘅啫。咁第二個問題，點樣透過 general form 一般式揾翻個斜率啊？條式叫做負 A over B 嘛，係咪？睇翻呢條式，負 A over B，B 邊個斜率都係負 A over B，咁你乘埋等於負一。好啦，咁樣透過呢條式去解翻個 K 咯，負 K 乘負 K。負一乘七再乘負七，即係七乘負七負49啦。負一乘負49正49，咁最後 K 咪會可以解到7或者負7咯。所以定個答案 D for dog。